而家咧翻到嚟西溪古村嘅正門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就行入去啦。頭先咧，我哋就應該喺呢啲位置嚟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咧行一條巷仔啦，咁就行到出嚟翻呢個市集呢度嘅。相信咧，如果你由呢個湖咁樣睇過嚟對面咧，都真係會好靚，因為佢已經開晒燈啦。拍照寫真，美女。而家咧就亦都嚟到呢個大牌坊啦，即係一個打卡點啊！呢度我而家咧亦都係行到河嘅對面，天都黑齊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個靚景，西溪古村真真正正嘅夜景。後面，哇！我話俾大家聽，簡直同小河直街咧兩樣嘢嚟㗎。小河直街佢嗰次係唔知可能唔係旅遊旺季，亦都可能需要慳錢，唔知咩原因，佢係冇乜點開燈。但係咧呢度後面咧，大家可以望到，真係好靚、好誇張、好繁華咁樣咯，睇到。但係其實真係一笪咁細笪嘅地方，好細嘅咋，其實呢度。但係我覺得睇呢個夜景係值嘅。八珍豆腐，對，雲南八珍豆腐。而家咧，我其實食緊街邊檔，求其買咗少少嘢食咧，就係爆漿豆腐。小紅書都好似有推介過呢樣嘢，但係唔知係咪喺呢間買啦，都幾好食喎，真係。不過咧，如果大家真係唔中意嗰個孜然粉嗰個味道咧，我勸大家真係唔好食啦。佢個孜然粉咧都真係幾重，咁同埋我叫咗佢多鹽劑咧，咁其實冚咗啲咧都好。啲人咧個個依家先入去啊，咁我就等啦。真係越嚟越多人啦，佢差唔多7點半開始啦，啲人咧係不斷咁陸續咧咁樣係咁入去。咁我唔知係今晚有啲乜嘢活動啦，定係啲乜嘢，但係我唔中意同人逼嘅，所以咧走先啦。各位早晨啊，今日已經係第2日啦，哇，簡直係〜感謝上帝啊！佢本身話今日係陰天，跟住之後咧，亦都會有機會落雨，但係俾大家睇下出太陽啊！依家咧就去食呢個酒店嘅早餐，食完早餐打扮埋先出發。依家咧啱啱喺酒店 check out 咗啦。就行緊去呢個松山湖風景區嗰邊，呢度行過去呢，就5個字左右啦。如果搭車呢，就37分鐘。咁我見而家時間都較為多啦，所以就行過去租車嗰個位。咁租車呢，唔係話租私家車嗰啲，係租嗰啲單車或者嗰啲電動車。咁啊，我希望係有嗰種好似滑板形式嗰種電動車，因為喺屋企咧係完全唔記得咗係要踩單車呢樣嘢啦，就變成咗我着裙過嚟嘅，所以變相咗咧着裙踩單車咧都唔係太方便。我上小紅書睇咧，係啲人話呢個東莞呢邊係一個自駕嘅好去處，同埋練車嘅好去處。
我想講，如果你可能喺內地有車，又或者你唔介意嘅租車呢，係完完全全係，我覺得呢個講法呢，我係接受嘅。因為首先第一樣嘢啦，香港同中國嘅揸車嗰啲交通方式咧係唔同啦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即係交通條例啊、交通規則啊唔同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，其實你見呢度咧，我一路行啦。嗱，而家呢一刻係好多車，但係佢多車得嚟咧，其實佢係每一架車都係車與車中間都係會隔咗好大條空隙，唔似到深圳嗰邊啊，又或者我之前去惠陽萬達廣場嗰邊咧，咁密質質。同埋琴日啦，咁係元宵節，咁西溪古村咧嗰度係真係十分之多人，甚至十分之多車。但係你睇到個感覺咧，其實都完完全全係唔似深圳嗰邊嗰種嘅。咁所以呢個位練車係一流咯。大家可以睇翻，而家後面係直情已經冇車，我諗係咁啱頭先有眼咯。紅綠燈，咁啊一行到入嚟咧，就會係停車場隔離個入口入啦，咁就會見到呢個環湖自行車生活館，咁大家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四輪車啦。咁佢呢度亦都有觀光車嘅，個地圖咧就同我講轉右，但係我想去個目的地咧就係頭先嗰個位直行就到，因為大家都羽絨啦，係因為啲風咧實在太凍啦。我租咗架電動車，因為大家可以望下，好似坐緊電動輪椅咁樣啦。呢架電動車咧就係40蚊一個鐘嘅。咁當然其實租單車嗰啲咧係會比較平嘅。我睇翻咧個資料，原來呢個位置係要華為嘅員工先可以入去。O 嘴。咁啊，唔緊要啦，咁就而家就正式就咁去環島遊一圈。咁啊，原來行前少少有條橋都唔使話真係入去嘅，喺外面睇都得。華為小鎮係需要職員證先入到去嘅，但係原來咧喺外面睇咧都係置身於歐洲嘅感覺，同埋咧而家睇到湖嘅對面咧，咁啊大家可以見到湖嘅對面咧都係會有翻啲歐陸式風情嘅裝飾。最後因為松山湖喺度維修緊，根本就去唔到湖嘅對岸。而家咧就嚟咗食午餐啊，就係西爾炭燒牛扒嘅松山湖嘅附近啦。對面咧就係有一個商場仔，頭先嗌咗個蘑菇湯，應該係22蚊。你而家聞落去咧都係好香嘅。菇味同個奶油味咧係十分之重，好香濃味。呢個係芝士奶酪牛肩肉，都係嗌嗰個黃色。咁我哋試下，個芝士好勁。咁呢個200克嘅啫，就95蚊，好濃。呢個係50克，好濃。佢有牛味啦，好香啦，即係我所講啦，好濃啦。
佢仲有900零蚊嘅喎，好好食。仲要你睇下出晒天熱辣辣。個蘑菇汁咧就鹹咗少少，但係我覺得咧就咁食咧已經好好食。咁我繼續食啦。依家咧就翻嚟虎門站咧，翻去香港啦。本身咧就諗住搭5點零鐘嗰班車嘅，咁而家咧就使咗大約10蚊港紙度啦，咁就早少少翻去，因為嗰邊松山湖嗰邊咧始終係修路，變咗好多嘢都冇得行啊。咁如果去其他地方咧又唔夠時間，咁不如早少少翻香港，跟住休息下，跟住聽日繼續翻工。有車啦，而家係虎門站，幾空曠。我今日咧就係2車廂0 9A。原來福田站係有個木門嘅，我都係第一次經過呢度，好似地鐵咁樣。